咁多敵人逼你，人逼你，人逼你咪一班人咯，你走嚟逼我馬，逼老虎而家，逼，你喺阿媽度逼出嚟，逼。喂，點先林一生？ Yo Bruce 點啊？呢排就心情有少少即係忐忑啦，因為最近喺 Threads 就見到即係陸續都好多可能翻去執嘢，或者係喺宏福苑樓下受訪市民嘅一啲心聲。咁有一位先生我都唔知佢姓乜，唔記得咗，但係佢就講緊政府收地嘅呢個計劃啦，而家叫做呢一個叫做處理呢件呢個災害呢個咁慘嘅呢個人禍定天災，我哋都唔識分啦。但係就係政府就用善長人翁嘅錢去收購咗宏福苑嘅業權，咁佢就講咗兩句說話，最尾佢就話或者竊鳩者誅，竊國者侯，就係呢個意思。咁我點解會咁觸動呢？因為講真，自己好多香港人可能同我一樣咧，你唔能夠長期喺啲傷痛度，即係發生咗半年，中間係有鬆懈咗，即係唔係成日留意實嘅，但係個心都一樣掛住。咁你見翻啲人上去執嘢，又唔見金器，原址重建又好似好多聲音冇俾人哋抹殺咗啊，亦都冇業主大會啊，大家唔知大家想點。咁真係好似好多嘅，即係呢件事攤咗半年，出翻嚟又有呢啲咁嘅感覺，咁係唔好受咯。咁我就令到我諗啊，究竟係咪而家政府嘅呢個即係叫做去補救方法，係咪一種粗暴呢？定係都係有少少，仍然我哋可能有啲盲點呢？市民有時喺呢種怨聲裏面，究竟係咪個 alternative 係可以點啊？如果政府唔收購，即係我唔識得諗啊都。即係其實呢件事都係非常之沉重，同埋即係每隔2-3日一段時間聽證會就完咗啦。記者訪問啲居民就會有講，咁當然播得出嚟嘅全部都係比較即係負面少少或者即係聲量大少少嘅聲音啦。如果唔係冇生輝，大家唔睇啊嘛。即係我成日都講啊，即係之前上一次 podcast 都有講嘅就係話，其實政府呢樣嘢整體嚟講呢，我自己平心而論覺得政府係做得唔錯嘅。咁但係佢其中一樣做得唔好嘅就係佢冇好似我哋成日都話講笑咁講 ，Ivy So 話齋，你要先處理心情，再後處理事情。而家其實大家個心情都未處理好嘅時候，佢推進咁多方案，我哋作為局外人，梗係覺得啲方案 OK 啦。但係佢啲局內人、宏福苑嘅居民、親朋戚友，甚至乎輿論，其實有啲心情都未處理到嘅時候，咁咪大家會有一啲心結咯，就變咗好似公說公有理，婆說婆有理，大家都唔體諒對方嘅時候，咪令到成個整體香港嗰個氛圍都比較差啲咯。但係我諗呢個我首先非常同意啦，即係而家就算講緊嗰個即係刑事啊、廉署又好啊，各樣嘅所謂起訴啊、追究行動都係好似進行中啦。我哋話佢係快又好慢又好啦，但係譬如國安法嗰啲突然間今日捉聽日又審都得嘅，咁你而家呢啲都係排緊。不過 OK， 一個正常嘅法治社會係要排下隊嘅，啲 case 上 court， 咁亦都可能有搜證啊，各樣嘢，即係執法人員佢亦都仲要時間去搜證嗰樣嘢。咁希望就真係繩之於網啦，一夜打盡啦。咁我諗好多市民都係渴望緊，首先呢一個公義彰顯嘅，即係你冇人認錯，冇人落台，冇人需要負責，就你後面講點樣賠、點樣安置咧，都冇用嘅，因為個心嗰個結都未解開。冇錯，因為就係而家聽證會成日都話個個啲官就話呢個唔關我事，嗰單嘢唔係我跟開，咁即係大家點落到啖氣啫？你後續仲點樣做啫？所以其實真係最需要就係先查明個真相，話俾大家聽究竟邊個需要負責，有咩唔好話負責啦，有咩可以改善到，唔會再有同樣嘅事情發生。其實咧，我諗邊個需要負責咧，都有少少可能牽涉到後面講緊賠償嗰樣嘢。點解市民佢哋可能會仍然嗱，即係我哋分開兩邊講啦。頭先我本來想講話政府依個做法而因為強暴咧，咁阿神都講咗，其實都算係做得 OK。因為我就唔想成日讚政府嘅，即係我都之前可能喺節目度一路講啦，我係愛國愛港嘅。但係呢個年代，即係當呢句説話變咗一種擋箭牌，好似基本入場券，你點都要話自己愛國愛港嘅時候，咁啊
即係呢個都係社會一個嚴重嘅風氣問題，呢個就唔係今集講啦。咁但係我撐政府嘅前提下，我自己都去做下啲搜集資料啦，即係呢幾日就睇下究竟政府嗰個方案其實係 alternative to what。咁有一樣嘢就叫做，即係而家我哋香港成日處於下呢個叫做社會主義嘅一國同埋資本主義嘅兩制之間，就呢啲矛盾咯。咁你係咪放手俾翻個 free market 咧？因為其實原來你跟翻嗰邊嗰條路去睇，政府唔收業權，因為而家有啲人話政府殺賴噶嘛，政府 set 個實限期，你哋如果唔賣呢，我就之後唔理啦，拍手金盆洗手咯。但係講真，個 reality 真係你想去點幫到邊個位啫？因為呢個世界我哋香港亦都仍然係一個自由市場經濟，咁你真係完全放手喺嗰邊嘅話，就係等於無了期嘅訴訟啦，無了期嘅保險嘅，其實都係一樣係嗰啲問責啊，唔做唔錯，少做少錯啊，保又保你唔足啊，卒之呢。即係未供斷嘅人仍然都有面對銀行嗰邊嘅壓力，未有屋住嘅人仍然都係要住喺啲即係過渡性房屋，亦都冇一個社會比較統一性嘅定案。而家政府出嚟，如果佢話去牽頭，去做一個醜人嘅角色，去起碼佢一嘢買斷業權，佢阻止咗好多，譬如話業主其實宏福苑業主之間可能都有好多內部分歧，呢啲嘢係我哋唔知嘅。咁我可以歸咎於一個即係新聞度唔夠透明嘅社會啦。但係講真，你真係要報出嚟，都唔等於幫到佢哋，即係佢哋可能大家互相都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咁政府就話，不如我一刀切去做一樣嘢，係最冇後顧之憂嘅。咁可能喺呢個前提下，我會覺得都係未嘗唔係一個好嘅方案。但係譬如舉個例啦，有啲譬如宏志閣，尤其是佢根本屋企冇爛嘅，都冇燒到嘅，其實佢根本而今日上翻去住翻，整翻部 lift 就 OK 噶啦，通翻水電咁。係咪唔 make sense 咧？首先，我想講，我譬如話有啲市民，我真係反映緊某啲市民嘅諗法。點解唔俾翻啲宏志閣嘅人上去住啊？咁其實而家成個情況就係，即係大家都係嗰句，心情未處理好，有啲嘢其實大家都唔 make sense 嘅。譬如你宏志閣第8檔其實冇燒到，但係其實整個 area 你人多口密集，你譬如話喂，會唔會經過嗰啲屋苑嘅情況下，有啲財物損失啊，各樣嘢啊，或者什麼牽涉嘅問題，你一有翻人喺附近住嘅話，另外嗰7座又未處理好嘅時候，個秩序啊、安排啊、交通啊等等，會唔會比較混亂呢？咁所以其實即係你話今次我都建制 B 女上身啊，我都真係撐政府喺呢樣嘢度。咁自然我都明白阿 Bruce 嗰個情懷嘅，就係見到啲新聞都真係心酸嘅。啲災民我相信呢，絕大部分99%都係純粹唔係特失，即係你哋唔好當佢係搞事咯。佢哋真係有冤無路訴嘅時候，未唯有喺個鏡頭面前講佢哋心入邊。因為有多人真係好現實嘅問題。其中一個 case 就係話，我未補地價，政府啊收我8000蚊一尺，8000蚊一尺，我攞翻300幾萬。其實喺附近園區係買唔翻相應嘅單位嘅時候嚇，喂佢。跟住佢又諗，我到時又要裝修，又要抌幾廿萬裝修，咁佢可能本身已經係退咗休噶啦，冇乜收入嘅能力，等等，個人係會好彷徨嘅。而家可能居無定所，經歷咗呢個咁嘅世紀大災難，有一啲好負面嘅情緒，大家係可以理解嘅。我哋應該要更加多啲諗下辦法，點樣去幫佢哋咯。而家大概粗略數字啊，我哋1870幾戶係受影響，其實有400戶咧係唔想搬走嘅，或者唔想被收購業權，係主張重建嘅。咁啊，呢400戶話多唔多話少唔少，都10零20%嘅情況下，咁sorry cut 你一陣，呢個數據係邊度出嚟㗎？即係1700戶同400幾戶係即係宏福苑自己嘅人投咗出嚟，一定係估計？即係而家網上嘅數字啦，我參考網上嘅數字去睇一睇，究竟而家嘅情況係點啊？但係實質。其實你話真係要表態呢，政府係希望佢哋喺8月底嗰陣時候係表態嘅。我想問下嗱，原址重建而家政府係 ban 咗啊？ban 咗噶啦，政府唔考慮噶啦。點解呢？你問我點解啊？本身呢嗰個以前嘅土木工程處處長經民聯嗰個立法會議員係而家嗰個乜鬼叫咩啊？谷國明啊 ，OK， 谷國明冇錯，咁佢係有講過話想重建嘅，咁但係咧突然間講下咧，政府肯定撳停咗佢啦，咁就叫佢喂一致，佢就改口啦。
佢又改口話其實都係重建唔得嘅咁。咁佢嘅原因係乜咧？佢後來跟翻政府口法話唔適合，咁咪梗係有我估啊，梗係有不可抗力因素同佢講，叫佢唔好話講原址重建啦。佢本身佢係有講原址重建嘅，佢係有講話原址重建 OK， 因為嗰啲地基啊、各樣嘢啊等等都仲 OK 係咪？係啦，咁但係其實講真嗰句，即係你話個原因眾說紛紜，我哋又唔係專業，即係好難講。你原址重建，大家咪可以平心靜氣去諗下。你原址重建，首先你起棟樓唔容易啊嘛，大佬，你快都要3-5年啦，你唔係簡約公屋都要3-5年，何況你呢啲你要拆咗去，我諗7至8年應該係一個合理嘅估算啦，係咪？咁你7至8年，咁中間你嗰1800幾戶住喺邊啊？譬如假設我喺入邊嘅，咁我而家我想原址重建，咁然之後我搬咗去附近，我租住又好，咁我冇收入噶咯，咁我用咩去租呢？咁我又要用社會公帑，即係可能政府會諗啊，用社會公帑，譬如俾你住公屋，住10年，住完10年公屋，跟住你又搬翻去，咁中間嗰啲資源運用可能會唔會係對其他社會不公啊，或者政府嘅考慮，或者係啦，政府嘅考慮咧，資源嘅即係資源運用上邊，咁我真係不得而知啊。但係整體嚟講，你即係宏福苑，大家平均都係50零60歲，到你住咗10年之後成70歲，你仲想唔想再頻頻撲撲？唔好話10年啦，即係6-7年啊，當係6-7年，又頻頻撲撲又搬翻去呢。當你真係想搬翻去大埔嘅時候，宏福苑嗰個位嘅時候，其實你心結未放低，你move on唔到，其實又係咪對你係好事呢？即係呢樣嘢真係，其實我同意嘅。你可能從心理學角度都未必係想啲人住翻嗰個位嘅。當然啦，講真。人性嘅嘢就人係即係 adaptability 好強嘅。你住咗去將軍澳住咗10年之後，你都未必想翻嚟。正如阿神講，但係起碼你唔係一口咬定話就係原址重建首先否決晒先啦。咁呢個可能會留，因為整體嚟講，我覺得你就算而家話政府而家話好啦，原址重建都仲係有人咧，會有少部分人咧係會唔想原址重建。即係你喺牽涉到1872戶嘅一個世紀大災難入邊，你好難達到一致共識，究竟要原址重建定還是係收購搬走啊？因為你冇可能話部分就收購搬走，部分就原址重建，我淨係重建2棟喺度，即係技術上係唔可行咯。而家佢就係基本上平均就係以市價仲要高20% 左右嘅價錢去收購咯。其實係高過嗰個同區市價，所以其實政府係俾咗一個20% premium 到去買翻一個40年樓齡嘅樓嘅。咁但係你呢方面去睇，其實又覺得政府做呢件事唔係咁差嘅。講真，係啦，即係你喺呢方面睇，政府係有誠意去解決問題嘅。咁但係真係事件上真係太複雜啦，真係講2個鐘都未講得晒。即係希望要大家去諗一諗，同埋為政者要點樣先處理咗大家嘅心情咯。譬如你話喂，點解仲講咁耐，仲係話上去淨係得執3個鐘，令到啲人更加氣難下。即係呢啲嘢更加係加速，令到個問題更加複雜化。大家有心結喺度嘅時候，都唔知點搞。我覺得呢樣嘢其實真係為政者要小心咯。你權衡翻話社會太多輿論去帶風向，或者有啲譬如一啲即係 negative 嘅諗法，去影響社會風氣啊民意嘅時候，但係你要去叫做去管理呢件事，係要係完全係抹殺晒啊？定係即係點樣處理咧？而有適當嘅渠道俾市民去疏導佢哋嘅諗法，其實係健康嘅一個社會。冇錯，因為好似頭先阿 Bruce 話齋，下下都咁即係處處紅線，處處都令人有白色恐怖嘅時候，咁大家喺唔了解嘅情況下，呢啲嘢可能佢哋幻想出嚟噶嘛。對我哋嚟講，我哋梗係冇問題啦，我哋可以把握到個度喺邊度。但係好多人，佢哋有冤無路訴，有嘢冇得講，覺得稍為少少負面嘅說話咧，就會俾人撳低啦。亦事實上係有啲前線嘅人員咧，係好反對呢啲咁嘅負面嘅聲音嘅。咁如果當呢個社會都冇得容納到多元嘅聲音啦，淨係可以拍手贊成高呼萬歲，咁你呢個情況同國王的新衣咁樣嘅情況下，其實咁樣嘅發展亦都係唔係太好咯。盡量睇得中庸啲咯，因為我覺得有時可能真係幫到佢，
係有時係未必 taste， 即係苦口良藥，即係有時嗰個方案可能最後真係幫到宏福苑嘅人，就係政府而家呢個方向。但係你無奈呢個政府個面口咁難睇，或者佢做 PR 嘅手段咁低，令到市民根本連對佢好佢都接受 feel 唔到嘅。咁你其實就好戇居咯。政府做咁多嘢出資都係唔俾人多謝，咁好心就應該係即係先處理心情，後處理事情，呢個係好緊要。冇錯，我哋即管靜觀其變，睇下宏福苑後續點啦。如果有官員有為政者聽緊嘅時候，真係諗一諗，好似 Ivy 所話齋，處理咗心情先。而家居民心情好咗啦，萬大事有商量。而家心情不能疏導嘅時候呢，就乜嘢都複雜噶啦，簡單事情複雜化。好，咁啊，今集講到咁多先啦，希望即係各位繼續留意宏福苑嘅發展啦，亦都可以收聽我哋 Big Well，多謝你先，拜。